功夫都幾好喎。想走就難啊！仲想走？從來冇人可以喺我劍下逃生嘅。師傅，黑索，你作惡多端，仲想走去邊啊？好。好劍法，可惜你心聲已亂。父為劍者，何以視之？鳳凰涅槃尚可重生。黑索，起劍啦！你就上啦！
喂，咁厚你打唔穿噶。無論佢有幾厚，我都要打穿佢。咁就快啲啦，等陣真正做完功課，見到地都係紙人，咁啊弊噶啦。你想打穿埋棵樹啊？個雀鬥就跌啦，點解佢哋嘅父母唔睇住佢哋咧？都俾你嚇走晒啦！喂，唔好咁大力整佢啊，會整死佢噶！哎呀，真係跌落嚟啊！喂喂，跟住啊！喂，跟住啊！唔使驚吓，我會照顧你哋噶。喂，曾哲嚟啦！崩啦，出力崩啦！崩啦，崩啦！哇，好嘢啊，夠晒肥啊！係啊，食咗佢啊，差唔多夠飽啦。好啊！你身為真人，居然咁湯掌。無漏大師，你誤會啦，誤會啦！你兩個仲抵賴！我親眼見到你兩個喺度湯掌，又話咩夠晒肥，食咗佢就差唔多飽啦，咁係唔係？係啊，我哋係咁講過啊。不過我哋唔係殺生，我哋係救生啊。你哋湯掌都係救生，咁本真值就要睇下你哋點樣救生法。攞出嚟。無漏大師啊，隻隻生勾勾噶。呢個雀竇喺樹上面跌落嚟，我見佢哋無依無靠，又驚佢哋會餓死，所以咪周圍揾啲肥嘟嘟嘅蟲仔嚟餵佢哋咯。你睇。錯，都係殺生。蟲仔一樣有生命嘅，俾雀仔食咗，蟲咪一樣係死。佢又係生物，佢又係生物。如果雀仔唔食佢，雀仔就會餓死噶咯。見生危不救，生先亡；以生救生，生也是亡。唉，咁點算呢？練功啦！吓，無漏大師啊，我哋要練功啦！你佛法高明，呢個交俾你搞掂啦。快住！你叫我搞掂，我點樣搞掂啊？你哋攞翻去啊！唔得啊，師傅等緊我哋噶，你有辦法噶啦！喂，翻嚟啊！見生危不救，生先亡；以生救生，生也是亡。我應該點做啱呢？唉，都係夠大唔夠細啦。喂，志明啊，你仲唔加開腳鈴？係喎。
我哋係救生啊嘛。係啊，我哋去救生啊！成日得3粒4，快啲練功。大家用力勁啊！快啲！你咁大膽偷襲我，你膊頭有條蟲啊你！仲講？師傅真係有條蟲噶。我冇呃你啦啩？唔可以殺生噶，咁樣算係殺生咩？係無漏大師講嘅。無漏大師，哼！快啲練功，大家繼續練啊！你叫我唔好殺生，你又殺生？係喎，我唔記得咗添，係我嘅錯，係我嘅錯，都係無漏大師講得啱。啱乜嘢？練！好，青龍前腰。力發何處？棍在手，知在何處？知翻力。你哋聽我講，力發於此，傷人不從；棍離心越遠，勁力更強。嘿哈，非死即傷。你哋一定要記住，練功場上步步是道場。改練。點解知名點成日都咁狠嘅呢？司馬懿姑娘，有咩消息啊？我哋喺京城已經打聽到，黑素王爺準備做太守。真係嘅？係啊，準備混入京城，揾機會落手。爹，哇！志明，你又發癲啊？惠芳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啲拳真係犀利啊！唔好意思，你仲未瞓啊？唉，我係嚟揾你噶。揾我？我瞓唔着。你係嚟巡夜？咁夜佢仲喺度練功。
師傅唔似係練功喎，好似係發冷啊！師傅，師傅，你唔舒服啊？你哋點知㗎？梗係偷睇嘅。冇偷睇啊！我哋以為你練功咋。我喺度練套拳，將啲寒氣逼出嚟。哇，犀利喎！病咗都仲練得咁勁嘅。而家好夜㗎啦，瞓覺啦。師傅，我哋上山採藥俾你食啊！正傻仔啊！我哋練武嘅，的多唔舒服都要食藥，仲有用嘅咩？瞓覺吧啦。天明啊，你仲未練夠啊？我要練到好為止。唔係點人傾日場比武啊？唔同你講啊，我去沖涼。各位師兄，練完功啊？係啊！整喎，真係好嘢啊！仲唔去沖涼？快啲食多啲，食多啲啊！你哋快啲食啦！大家食多啲啊！我哋拳房一定要有氣有力嘅。子明，你食得咁多咩？食多啲，我哋軍房更加有氣有力啊嘛！你一個人攞晒，其他人咪冇咯。我咁做都係正傻仔，快啲分俾大家食啦！係，師傅呢個孝敬你嘅。師傅啊，呢個饅頭食咗好勁噶。
師傅好食嘛？分俾大家食啦。各位師傅，你嘅，呢個你嘅，呢個你嘅，好食嘛？今日拳房同軍房喺呢度競技切磋，係為咗增加雙方弟子練武嘅興趣。如果邊個能夠攞到長中之筆，以1斗米時間喺白布上邊寫到個佛字先就算贏，輸咗嘅就要替本字擔15日水。如果喺限時之內都無法完成，就算打和，各擔水10日。大家準備，開始。等我嚟。師傅，啱1斗米時間咋，我哋贏咗啦！我哋贏咗啦！我哋贏咗啦！識人師兄，成讓成讓。哼，慚愧慚愧。師傅啊，都係呢支筆撞邪啦！哼，最邪係你。師傅。發人大師，司馬懿有信嚟，佢已經上咗京城。上咗京城？佢去做咩？就係為咗重出掌權嘅黑索王爺拜大壽。哦，我明白啦。司馬懿太冒險啦。佢嘅性格太倔強，佢呢次去唔成功就成人。咁我馬上去截佢翻嚟啦，發人大師。嚟唔切嘅。
趙威，你即刻上京，暗中保護佢。我希望佢能夠平安翻嚟。係。師傅，點解你咁遲嚟噶？仲遲，我差啲出唔到嚟啊！點會呢？點會？全靠我故意輸咋？你用飛鴿傳書，到底有咩事啊？師傅啊，你唔知噶啦，唔知咩啊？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。係啦，憑你哋啲功夫仔可以擔咩大任啊？師傅啊，一個嚟一個嚟嚟啊！喂，呢度係塔林聖地喎，你哋搞乜鬼啊？師傅，我哋冇搞鬼噶，係為咗賀壽啊！賀壽？你哋阿爺生日啊？唔係，係河南提督要挑選精英賀壽團啊！我哋就憑師傅你教我哋嘅功夫啊，被選中咗上京啊，冇師可守啊！係啊，好啊，上京城放個屁，可以為你哋祖宗爭口氣，仲嚟煩我做咩啊？但係師傅啊，我哋啲功夫仲未夠噶喎，所以再請師傅你教多我哋幾下絕招啦！係啊，教下我哋啦。好，你哋睇住啊！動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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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動撐撐，動。同邊個拜壽啊？黑索王爺，王爺係咪退隱多年嗰個黑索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佢重掌大權，全國各地都組團為佢賀壽啊！所以我哋河南呢次都組團去。黑索，我等咗你好耐啦，估唔到你終於都出現，我要殺！點殺我哋啊？我唔係殺你哋，橫掂我有15日擔水時間。好，我替你哋去啊！